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發記啊。咁咧，因為我之前咧喺屋企咁啊，發生啲小意外啊，咁啊整斷咗呢個腳踭咧、腳踝嗰個骨咧，成嚿散晒嘅。咁啊，經過大概1-2年咧，咁啊做過手術，咁啊做晒所有嘢之後咧，咁啊叫初步康復啦。咁但係因為根據醫生所講咧，因為我哋嗰啲軟骨啊比較難修復啊，咁啊始終都會有啲隱隱作痛啊，有啲唔舒服咁樣啦。咁啊後尾經過朋友介紹咧，就用咗隻骨液靈。咁我哋初步啊，咁我食咗大概個半兩個月左右啦，咁啊感覺上明顯係好咗嘅。咁啊筋腱啊各樣都好似係舒服咗嘅。咁啊同埋冇之前咁即係掹緊嗰種感覺，同埋嗰個稍為大動作之後咧，就冇咁容易話會有啲痛楚嗰種感覺。咁我感覺上應該係嗰個軟骨可能嗰個有修復嗰個功效喺度。咁啊，所以喺呢度可以推薦俾大家可以嘗試一下咯。